母音 A E I O U 呢啲係高音，亦都係長音。佢哋嘅短音係呢啲字嘅頭音 as s a is e o as e o 佢哋嘅高低中三個音調係e o I o u。呢啲要點樣發咁步？第一步分音節 ，Y 喺任何字音後邊，佢變成母音 I， 子音帶母音音節，子音帶母音音節，子音帶母音。第二步分音律，先睇到呢個 CY。若果嗰個 Y 係 F 喺前邊嘅話，呢個 Y 變成 I 嘅時候，佢係長音，唯一讀長音。快係將一個名詞或者形容詞變成動詞嘅時候，要加快係低音嘅快。所以呢度咧 ，C 喺 EIY 前邊 C 係讀 S 音 ，S 沙 E C 時低音係時。你見到呢個時或者其他嘅字音喺 Y 前面嘅話，佢多數唔會係單獨，一定有另外一個又係低音嘅喺佢前邊。所以呢度睇下啦 ，A 係呢個 C 係等於 S 音 ，S Z F V J 係五不改 ，S 係改唔到前面嘅，所以前邊讀基本讀佢嘅短音係佢嘅低音係 ra， 所以兩個讀出嚟係 ra si。有一個規則係講兩個或者超過兩個音節嘅音調都係一樣嘅話，呢個低音，呢個低音，兩個都係一樣嘅話，佢係當係一個音節。所以呢度一個，呢度一個，呢度一個。所以分音律嘅時候，呢度只係一個三個音節嘅話，一定係高、中、低或者中、高、低 high mid low。第三步拼上，第四步拼下。拼上嘅時候 ra si 已經拼咗啦。呢個 I 係 E，R 唔係呢五不改，所以兩個讀埋一齊E R ra E 所以 I R 讀出嚟就係P 爬頭音係爬中音係第三音 ra si S 佢自己喺度嘅冇字音，所以唔使理佢，讀成個字出嚟嘅時候再加佢。呢度係 o， 呢度 on C 喺 A O U 前面係讀 K 音 ，K 卡安高音係第一個音 con ra si ra si。而家拼下邊呢啲都係低音冇得改 ra si。呢度呢度高音係 con 中音係 con ra si。第五步係讀兩個讀法，睇邊個讀出嚟最容易、最快、最順口、最好聽。conspiracy 應該係
最容易、最快、最順口、最好聽。另外一個比較係比較兩個高音，呢個係 con， 呢個係 per， 喺邊度出嚟嘅？鼻嘅高中低喉嘅高中低口腔裏邊，喺呢度啊 con 喺呢度出嚟 con per 喺上面出嚟，所以兩個讀法都係下面嘅讀法係啱嘅。conspiracy。咁而家睇下高音可唔可以更加高？唔係高音嘅可唔可以更加快 ？conspiracy。若果呢個 I 係讀長音嘅話，佢嘅係單獨讀佢自己嘅話，唔帶住呢個 R 嘅話，佢嘅短音係 E，R A E 係 E 下 E，P， 所以就變成 conspiracy，per conspiracy，所以高啲嘅就係正當嘅讀法 conspiracy。我哋再改啦。The jury convicted them of conspiracy. The jury convicted them of conspiracy.